咁之前答應大家大概11號左右會重新開業唔到啊！千祈唔好嚟啊！千祈唔好嚟，因為我仲有好多小細節，好多嘢都未整好㗎。你睇下我哋呢邊立亂啊，不過我哋服裝呢邊呢都係正常營業緊㗎。我跟你們說，我這個小店我花了很多的心機去佈置同埋設計嘅。咁到時大家嚟呢，仲有好多呢啲咁嘅小可愛，給大家打卡拍照。仲有啊，我將呢邊呢打通咗佢，外邊嗰度邋遢嘅路呢，我都填咗佢啦。然後大家可以到時候呢，坐在這裡美美的拍個照片。外邊超級無敵靚，而家睇唔到啫。咁大概幾時開呢？應該要等到13號之後，大家一定要留意我呢個抖音號。如果開咗，一定會同大家講一聲。而且大家記得要點讚評論，然後我請評論區的20個姐妹吃我們家的唔係曉甜啊，曉甜蛋糕。